喂，嗱，叮叮導賞團嘅時間，咁啊，今日就又嚟到彩虹村呢個地方，咁大家都可能會覺得，哇，好無奈，又係彩虹村，咁啊，點解咧？就唔係我想嘅，咁啊，啲客，即係嗰啲其他合作嗰啲機構就夾緊㗎嘛，咪咁啊夾緊啲，即係帶一班學生嘅，咁啊，實習呢個嘅喺小記者做導賞團時候，其實心態咧係咧，你話我緊張就係完全唔緊張嘅，咁啊，有乜準備咧？係毫無準備，帶啲水嚟嘅啫。因為咧，所有啲資料咧，咁啊喺個腦呢度講。咁因為我哋有時做始終導賞，咁啊你睇下嗰班咩客堂，咁啊，譬如係大人嘅，我哋可能係做啲資料搜集就會係更加豐富啲。咁如果你話係譬如啲學生嗰啲啊，咁我哋會唔會睇下佢哋嘅需要啦？咁你同我哋講歷史都係可能會係未必咁啱 channel 嘅，咁可能會係講下裏邊嗰啲得意嘢啊，以前小弟嘅生活啊，咁啊有趣味少少咧，咁啊可能就係好啲嘅。咁啊今日咧就完好就拍攝，咁因為係要保護啲學生咧，咁我哋全部啲學生嘅樣啊，其他就放心就唔會入鏡，咁啊所以就會淨係拍咗翻度影嘢啦。咁或者我哋但係今日咧就咧亦都係可以當一個彩虹村嘅保育版啦，即係以往嘅導賞咧。我就好少去同啲鋪頭嗰啲入去拍攝咁深入嘅，但係我哋咧今日就踩人哋場啦，入去啲鋪頭嗰度咧，可能有機會同啲店主啊咁啊傾下偈咁樣，咁啊希望呢一個即係導賞唔係導賞嘅節目咧，大家會喜歡。呢度咧就出名嘅所謂嘅彩虹外牆，以前就真係七色嘅。頭先我哋拍成個流流場咧，今日咧我哋咧就而家呢一個情況咧就咧我哋嘅導賞。簡單導賞啦，就會正向啲放學，因為呢度有個公屋啊，平面導嘅。嗱，首先嚟嗰區咧，點解叫彩虹村咧？就唔係話因為佢七色叫彩虹村啊嘛，係咪？有名先有村啊嘛。其實以前咧，我哋啲整個份以前叫做沙地啊，九龍係13鄉，即係以前我哋九龍區呢度咧係有13條好舊嘅鄉村。咁我彩虹村呢個位置咧就叫做沙地。嗰啲工程師咧，或者嗰啲一個叫做做牛池灣站至真嘅，咁但係點解會叫做彩虹站咧？因為呢條村係1963年咧就慢慢開放入住㗎啦，咁啊幾十年嘅。咯，因為我哋細嗰時好多啲嘅山啊，或者竹園村啊，有啲黃大仙嗰啲好多啲木屋區咧，其實周圍都係真係都係我哋以前去嗰啲雪山嗰啲咧，係追住老鼠用啲氣槍打佢哋，咁而家梗係唔好啦，而家就又係好衰啦，做呢啲嘢係咪？咁啊都係冇街名啊，都係去到咧個朋友住邊度咧，咁啊記一記個位置咁去啫。但係然後咧啲木屋區就唔係咁樣嚟，咁而家係拆晒啦。即係變咗呢啲遊樂場啊，或者其他住宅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就去下一個站啊。咁啊，我哋而家都叫做冇啦啊，例如牛肉茶，有冇聽過啊？你去冰室飲牛肉茶啊？以前有隻叫好味意牛肉茶，跟住咧滾水蛋，知唔知咩叫滾水蛋啊？滾水打隻生雞蛋落，可以，呢間傾好咗。配合今日好幸係邀請到一能哥哥接受我嘅訪問。如果帶我哋翻去50年前嘅彩虹村，你最想分享邊個個我哋生活故事？
哥。OK， 嗱就如果50年前咧就高估咗哥哥啦，我就未出世嘅，咁但係差唔多啦，即係都係40幾年前。咁如果你話每邊個角落嘅故事嘅，就係、以前我哋譬如小學放學啦，咁嗰陣時係讀書係最開心，即係好似你而家呢啲個情況應該係最開心。咁啊放學翻屋企都係會約埋3數知己啦，啲同學仔啦，咁就會落街踢波玩啊，咁就會喺彩虹村啊遊走啊，咁啊呢一個係以前最開心嘅生活嘅日子，因為細個冇乜煩。舊時街坊會用乜嘢嘅特別方法維係感情嘅？嗱以前舊嘅街坊咧，同而家會有啲唔同嘅。咁因為而家我哋譬如啲居住環境咧，就係、可能會都幾保守啦，即係大家可能住喺你對面嘅鄰居啊，其實你都唔知佢係叫做咩名，或者叫做貴姓。咁但係以前我哋譬如啲街坊，我哋住嗰個樓層咧，咁因為以前有啲鐵閘嗰啲門，咁我哋基本上好多時都係會打開晒啲門，淨係有道鐵閘喺度。咁所以我哋即係同埋個地方比較靠近啲，對面嗰啲街坊啊，或者隔離嗰啲，其實你好容易見到佢哋，或者對面嗰啲街坊咧，你可以望佢喺度做啲乜嘢。咁所以我哋嗰陣時都係會隔住條走廊傾下偈啊。咁啊，又或者話大家譬如有時可能啲父母落街買餸，咁啊啲仔女就會可能交俾對面個街坊照顧啊。咁大家又傾又講，咁所以話就話一個走廊裏面好多家人喺度，但係其實好多家人之餘咧，其實成班街坊就好似一家人咁。咁佢哋有時可能會譬如即係以前去旅行會比較富有啲啦，即係唔係咁易去到旅行咁啊。咁譬如對面街坊嗰啲乜太，咁啊去完泰國買啲手信翻嚟啊，啲貓屎竹竿咧就會俾對面街坊，就可能會俾對我哋喎。即係其實而家係唔會咁做咯，因為好似以前就會好似真係一家人。咁所以以前啲街坊咧，咁成日可能你哋成日會聽到屋村嗰啲人情味咧，呢個係其中之一個咯。有冇邊個彩虹村嘅秘密記號係外人唔容易發現，但係街坊都明？嗱，秘密記號就真係難啲有嘅。咁但係以前因為我就住喺呢度啦，咁啊數十年前，咁啊因為嗰陣時即係啲父母都會出去做嘢，譬如個阿爸啦就會嚟到咧，咁因為彩虹村好大啊嘛，咁我哋就見面就唔會話一定某一個地方，咁我會喺我哋嗰棟即係嗰度嗰個樓層啦，樓下有個公園仔咧，咁啊係就會嗰度見面嘅，咁啊我就會稱嗰棟即係嗰陣時個爸爸啦，就會稱嗰度為我哋嘅老地方，咁所以爸爸打電話上嚟就阿仔落嚟老地方，咁好，我哋陣間老地方面咧，就證明我哋係父子一個嘅好特別嘅神秘記號喺度嘅。好嗱，你嘅誠意感動到啊李生啊，誠意感動到啦。咁你哋同佢講啊，準備訪問你啦咁樣喎。係咪？可唔可以行入？好，咁就嗰個導賞團咧，咁啊正式完結啦。咁當然係梗係演出成功㗎啦。咁啊帶呢啲小朋友嚟咧，就係咧，咁啊見到佢哋即係你話對住一啲10幾歲嘅講翻30-40年前咧，佢哋就梗係唔知你講乜嘅。咁但係整體嚟講咧都係開心，因為我哋即係今次特別少少咧，同一啲店主啊，
咁啊啲老闆啊，咁啊傾一傾偈啦，咁啊都係講翻啦，即係關於佢哋都係會問好多人想知嘅問題，即係重建佢哋會唔會做啊？又或者係重建之後會唔會開檔啊？同一個問題嚟其實嚇，咁啊又或者話對重建個睇法係點樣啊？咁我覺得係即係由一班老嘅店主搭一啲好細個嘅小朋友咧。咁啊，中間嗰種化學作用啊，都幾得意嘅，咁啊，亦都幾相映成趣咁樣嘅。咁啊，希望彩虹邨呢啲咧就咧有排先清拆，有排先重建完畢㗎啦。咁希望呢啲導賞啊陸續有嚟啦。嗱，咁啊，中意我哋丁丁導賞團嘅，記得 like 我哋啦。咁啊，點讚啊 share 我哋嘅節目。咁啊，中意咧就可以留下言同我哋傾下偈咁樣嘅。多謝大家收睇。